小姐姐，其實我連上嚟咧，我有件事想問一問你㗎。咩事啊？咁就我前幾年，即係我呢幾年咧，咁啊前前後後咁啊，大概係借咗10萬蚊俾我朋友。咁當時咁佢話2個月或者3個月到咧就還翻俾我㗎啦。咁初初咧佢有還嘅，但係自從佢去過我屋企一次之後，咁其實我唔知點講啊，我真係覺得有啲尷尬。我想問你一個問題，你個朋友男嘅定係女嘅？係吓？我個朋友係肯定係男㗎啦。男嘅。你點樣？你係借錢俾佢？你方唔方便講嘢？因為我見到你斯斯縮縮嘅。其實我點講咧？你剛才問我男定係女，其實係男嘅。個個都知啦，啲人都打晒字出嚟㗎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邊有咁鬼鼠啊？又唔係話鬼鼠，即係唔好意思講啊嘛，有啲，因為我仲見到你喺度關門。你講啦。咁係男嘅咯。咁係男嘅，佢借錢係咪？係啊。咁佢而家又唔俾翻我啦。咁我真係覺得點講咧？我唔係幾好先開口講好多嘢啊。你講啊！做咩唔講啫？你唔講嘅話咧，你冇人幫得到你喎。咁點講咧？咁我又想攞翻啲銀紙，但係佢嚟我屋企，咁佢之後就冇俾過我啦。咁佢做咩唔俾你啊？佢一開始俾唔俾啊？開始嗰時就有俾咯，咁後尾就冇俾到啦。就嚟咗我屋企，就嚟咗我屋企一次就冇俾到咯。佢點解唔俾咧？我就問你，佢點解唔俾先？你老實講。咁點講咧？你講啊！咁就係嗱，我同你講埋啦。咁唔係話我即係同佢，你哋肯定喺度諗啦，肯定肯定話我勾引佢又點，其實冇噶。咁我老公平時嗱佢平時都長期喺出邊做工噶嘛。咁平時我自己又除咗上班就落班咁樣。咁我係女仔嚟噶嘛，你哋嗰時講啦。我啱啱係女，係差唔多啦。咁你哋嗰時你哋都有講啦，咩小花園啲咩係咪？咁我自己都正常，我都需要噶嘛，有時咁係咪？咁你嘅意思係乜嘢先？你講清楚先。我有啲尷尬，你講。唔知點講。嗱，我講出嚟，你哋唔好話我喎。冇人講你。咁我就即係點講咧？咁我有一日咧，我自己就食完飯，咁我咪諗住上房瞓個午覺咁樣咯。咁佢嗱，我講，哎呀，我唔知點講啊。咁佢過嚟話過嚟攞嘢，但係佢過嚟，佢又冇同我打聲招呼，咁啊過咗嚟。咁我咁中午嗰時嘛，咁我自己喺張床瞓住，硬係覺得瞓唔着，囉囉攣咁咯。我知你做乜嘢啦，你掹你自己。你點知㗎？你自己勾你自己。係啊，咁我當時又睇住嗰啲片咁睇到人哋乜嘢咁喺度叫咁我自己你小心啲，啲風鳩踢咗我啊！你又掹你自己，你自己掹你自己係咪？係啊，咁我用個手指咁樣咩咯？嗱，你哋自己你平時食飽飯咁，你飽暖咯，係啊！我成日都係飽暖。我哋直播間嗰啲人咧，飽暖咧，經常係咁樣啊，死姣斯燉到嗰啲女人啊！但係我哋都係正常人，係正常嘅。咁咪咯，咁正常噶嘛，咁啊瞓喺度睇住啲片咁樣睇下咁樣個手啊，係好溫嘅，好自然嘅，特別朝頭早起身咧，你都會飛咁個。係啊，咁隔別你睇埋，咁我睇到啲乜畫面，咁我咪啊，自己用個手指咁樣搞自己咁樣咯，咁我都好正常嘅喎，係咪？你都算淫蕩噶啦，老實講啊，唔係我話係咯，係正常嘅。係啊，正常噶啦，又唔話算咩淫咩蕩。係，我唔係我啱先咧，我係講直播間嗰啲人啫，我咪講你。咁我覺得好正常噶嘛，咁我自己用個手撩一撩咁樣，因為我平時我屋企又冇咩人噶嘛，咁你即係比如你哋任何人咁撩一撩，咁你哋都會叫噶啦，係咪？正常反應本能反應嚟。會啊，聲噶，好痛苦嘅。係啊，聲咁樣咯。咁嗱，雖然姐姐你平時都係咁啦，係咪？你唔好講我啦，你講佢自己係啦。嗱，你自己講下啦，咁你係咪先？你就算自己用手撩撩，嗱，你未有男朋友噶嘛，未有老公噶嘛？我有噶啦。啊，你有咩？有，但係我都會得閒嘅時候去做下。咁咪咯，所以話好多人咧就話咩淫蕩婦淫蕩，咁我覺得唔係咯。咁佢咁自己咁撩下，咁有時咁其實咧用2個手指咧就冇咩知覺嘅，用3個手指先有知覺嘅。你真係淫蕩啊！
咁有咩啫？咁正常噶嘛。咁我咪喺度啊，叫咁嗱，我人都有七情六欲噶嘛，係咪？我覺得好正常噶。呢啲又唔係話乜嘢見唔得光嘅事，你哋都有㗎，只不過你哋唔講啫嘛。阿梁仔，你復249呢個梁仔，你繼續講。係啊，咁我咪喺度叫咯，咁喺度叫個樣咧。嗱，呢個朋友仔，你等下先，你華麗轉身話我唔夠膽叫嘅，我驚我個仔聽到啊，所以咧唔係個個都係咁樣嘅，我就會偷偷地咯。呢個華麗轉身應該係咁樣噶，你都算淫蕩嘅呢個華麗轉身。咁其實叫都好正常嘅，人嘅嘢係咪？咁男同女之間啊，都係呢啲噶啦。人生活喺世界上都係呢啲咩情情愛愛咁啲鹹鹹濕濕噶啦。我覺得冇咩問題啊。咁我就喺度叫嗰時咧，咁佢入咗嚟，咁佢見到我當時個表情咧，我真係覺得自己嗨緊噶嘛。咁佢入到嚟咯，咁佢見到我咁樣，咁佢又過嚟撩我，咁我都有拒絕佢噶。咁佢當時又夾硬嚟咯。咁你話啦，喺嗰個 moment，咁你話啦，我忍得到咩？忍唔到噶嘛。咁佢係扯晒咩旗咁我摸佢，我好明顯噶嘛。咁我摸到噶嘛，佢點？大神你唔明嘅啦，你仲係大姐仔，你唔知道呢個人世間嘅美好嘅。做女人咧，如果你一直做大姐仔咧，你活喺乜嘢咧？你活喺啲美好嘅狀態下。但係當你一唔係大姐仔咧，你會變到咧，你會覺得咧呢個世界上咧都充滿荷爾蒙嘅氣息嘅，真係嘅。你遇到啱嘅人咧就係，但係咧你可能遇到啲唔啱嘅人，你俾人係黑咗啲蝦條嘅姐姐。咁有個人話我姣，其實我覺得唔算啦，係咪？你哋都有㗎，我唔信你哋即係冇用自己嘅手指撩㗎咯，可能你哋啊。嗱，呢個知足常樂，咁你話啦，你有冇自己撩過你自己先？明哥仔，我練個明哥仔上嚟。我覺得反正我匿名嘅，我又唔覺得有咩失禮咯。反正我上嚟解決問題嘅啫嘛。你解決啲咩問題？嗰啲閪佬咧，佢又唔練上嚟。咁我就想嗱同你講，咁佢咪嚟係佢撩我先㗎嘛。咁佢撩我你勾搭咗係咪？你搞咗係咪？拉佢搞咗係咪？咁屌咗我咁樣咯。你咁你得出嚟嘅，你都好淫蕩，我話俾你知。咁又唔係話淫蕩，忍唔住㗎。老實講啊，我眯埋眼我就想象得到你哋點樣啊。佢走咗入嚟，然之後佢忍唔住，佢就勾住你，勾下你就頂唔順啦。咁咪咯？呢個 moment 邊個啊忍得到啫？係咪？講英文先嘅你到底好高學歷嘅咩 moment？咁有啦，咁呢啲唔關學歷嘅事嘅。咁男歡女愛、七情六欲呢啲嘢，咁個個都需要㗎。就算你需要，問題係你做咗呢啲嘢咧，就大錯特錯啦。老實講，真係嘅，因為咧你勾下咧，紙係包唔住火嘅。老實講，你咪俾老公知道咗定係點樣？咁冇，咁你冇嘅，你練鳩上嚟做乜柒啊？你想解決啲乜嘢啫？其實唔係你想傾啲乜嘢啫？你老公未發現嘅，咪趁早斬纜咯。嗰個男嘅，你老公識唔識啊？個男嘅識，大家隔籬屋噶嘛。隔籬屋佢都自己走嚟勾你啊？咁我之前借銀紙俾佢，咁佢過嚟，我以為佢還，我唔知佢過嚟噶嘛。咁佢平時都有過嚟嘅，咁但係佢過嚟有冇同你暗送周波嘅？其實之前有冇咧？之前咁又摸下手咁樣咯，但係就冇行過即係進一步咯。咁你就衰啦，你俾機會人哋去諗嘢。咁唔係俾機會，咁佢啱啱見到我喺度用手撩住嘛，咁我自己又喺度叫，咁佢覺得，咁你話啦，剛先講佢句嘛，咁 moment 邊個頂得順就頂唔順噶嘛，咁自己頂唔順你可以咁樣噶嘛，你可以叫佢咧到你嗨咁樣，然之後快啲叫佢走咯，而唔係狗上下坑咯，然之後咧就打鳩一鑊咯咁樣。咁唔得噶，咁當時下邊都濕晒啦嘛，係咪？真係淫賤啊你，唔係講笑嘅。咁正常嘅喎，咁都濕晒咯，咁自己又咁你用手嘅情況下咧，係上唔到山頂噶嘛。呢個姐姐仔咧，應該係女人界咧，應該比較識嗨嘅一個嚟噶啦。咁你用嗰個位用手真係去唔到。其實老實講啊，你講盡咗我哋直播間咧好多冇辦法講嘅嗰啲女人嘅心聲，真係嘅，係咪啊？係嘅，打個一啊。咁咪咯。係嘅，打個一啊。手指去唔到頂。同埋咧，我哋啲淫蕩男人咧嗰啲心聲啊，係啦。嗱，郎總都打個一啊，郎總係夠鹹濕噶啦。郎總都打個一，郎總幾廿歲，陰公又矮又肥，佢仲打埋一，郎總都唔係好人嚟嘅，老實講。咁如果係咁樣，你做咗之後咁點啊？而家你係同佢一刀兩斷係咪啊？咁啊冇，肯定冇一刀兩斷啦。剛先啲又話我咩鹹濕，咁你用手指去唔到頂噶嘛？碌棍又唔同啦，碌棍可以噶，完全可以嘅，即係你自己唔識得咧邊個卡位嘅啫。你識啊？我唔係好識。我覺得你好似似層層咁，我咪你識啊？我覺得你講到似層層咁樣。但我同你講，我好似我同你講，我係好了解女人嘅，特別係女人嗰隻敗 B，我好了解。咁咪咯，我都冇咩問題啊。所以咁我哋發生咗關係之後啊嘛，咁我自己咧就默認呢段關係咯。咁係你自作多情啊？如果咁樣嘅話，咁你覺得佢係咪默認啊？唔默認噶，佢都默認噶，所以佢都揾藉口問我借銀紙噶。咁你借俾佢？借，肯定借啦。咁你上嚟做乜嘢啊？而家唔係俾你老公發現，等我睇下先。如果唔係俾你老公發現，咁你又肯借俾佢，你而家係介意佢唔還俾你，定係呢個男人別有疑心想回歸家庭，定係勾個第個？
就係、咁我諗住我同佢喺埋一齊係咪？我已經係滿足到佢噶啦嘛。咁佢而家咧就喺出邊，咁就同我哋切穿嗰個另外一個女人嘛，又屌埋嘛。咁你先點啊？想爭風呷醋啊，定係想同佢一刀兩斷啊？咁我就想同小燕姐姐你講，咁嗰個女人佢本身就係蕩婦嚟嘅，係咪？都唔知俾幾多男人搞過噶啦。咁佢個老公又喺屋企嘅，佢都有3個仔咯。我唔明佢點解咁唔滿足，都有老公一齊屌噶啦，係咪？佢仲要揾嗰個女人喎。咁我心裏面肯定唔平衡噶啦。有冇人連咪上嚟啊？今日又唔連咪連上嚟嘅，你可唔可以睇下啲評論啊？你話佢有3個仔，咁你有幾多個小朋友啊？我有1個咯。咁點解你仲唔滿足咧？你都有老公噶，你話人哋有3個仔，咁你都有1個，係咪？咁我老公唔喺屋企啊嘛，佢老公喺屋企喎，日日餵飽佢喎。咁我老公唔喺屋企，餵唔飽我啊嘛。咁其實你有冇諗過咧？你要行去咧，同你老公一齊生活嘅咧，而唔係話咧，我要轉住呢個男人咧，隔離鄰舍嘅話，如果知道嘅話咧，你話有咩好下場咧？你話俾老公揼啊，定係俾隔離嘅老婆揼咧？我老公揾人子噶嘛，咁佢唔你唔使咁小心啦，都聽出你把聲啦，你揞埋把口，人哋都聽到啊，姐姐，你匿名嘅，唔使驚嘅，我唔識你，真係唔識你。我唔係話驚，咁我都俾埋佢啦，係咪？咁我都已經滿足到佢啦。我唔明佢點解仲要揾我覺得嗰個女人咧，即係蕩婦嚟㗎，衰到死啊！咁佢自己都唔知俾幾多男人搞過㗎啦。而且你咧？我冇啊，我就同佢搞啫嘛。你同佢同埋你老公搞，佢就俾好多人搞。咁我覺得你應該要及時收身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好容易得嘅咩嘢咧？你就算唔得乜嘢都好，你有冇聽過咩叫做 HPV 啊？就算你唔冇 IV 都好，你都會變成 PV，你信唔信啊？咁佢唔啱㗎喎。佢啱唔啱都好啦，姐姐，無論佢啱唔啱都好。咁如果你冇 IV， 你有 PV， 你都半死噶啦。冇 PV， 你有尖銳，你都死噶啦。冇尖銳，你有霉，你都死噶啦。你知唔知啊？咁係嗰個女人，我覺得個女人咧，側邊個女人肯定係有嘅。咁如果係有嘅話，佢就係佢嘅問題咯。但係佢自己同咁多男人搞過，佢就冇應該搞我朋友啦。係你個朋友中意俾人搞啊，明唔明啊？佢食開狗糧嘅，但係佢突然之間想食屎，佢就要去食屎，係咪，郎總？咁肯定唔得啦！喂，我都借咗成10係嘢俾佢嘅喎。你借咗俾佢係你自願嘅，情出自願。你有冇寫收據啊？有冇轉賬記錄啊？有嘅咪告佢咯，佢唔還嘅，你驚乜嘢啫？冇啊，就係冇咯。咁冇理由嘅，你有轉賬記錄嘅，冇理由現 cash 嘅，現兜兜嘅。而家呢個社會，轉微信就有咯，俾現金嗰啲就冇咯。轉微信有嘅，你咪告佢咯，成10萬蚊，我死我都攞得翻嚟啦，攞唔攞得翻嚟啊？如果我告咗佢嘅話，咁我老公咪知道呢單嘢咯，咁咪死硬。咁有保密嘅，有冇保密嘅？有冇人咧曾經同自己嘅2加1攞翻個錢嘅？有人保密嘅，有冇人懂法嘅咧？有人懂法嘅可唔可以連上嚟咧？咁佢都唔想俾人知噶，係咪啊？除非佢自己都想身敗名裂啦。咁而家我唔係要銀紙嘅問題啊，我依家係佢一心一意對我啊。咁你要唔要個老公啊？咁我覺得。你覺得你老公重要定係佢重要啊？你話要佢一心一意對你，佢本來佢自己都有家庭嘅，係咪？佢有家庭嘅，佢點會一心一意對你咧？佢有個老婆嘅，佢點會分散個心俾你咧？咁我要嘅就係呢啲啊嘛，我知。咁好多網上啲毒雞湯都有講噶啦。咁今世相遇係緣分嚟噶嘛？今世相遇，你有幾多個男人可以同你相遇啊？我哋首先要潔身自愛。老實講啦，老公唔喺度嘅，辛苦嘅咪震下自己咯。震唔到嘅，我再搭車過去咧，或者我搵份工嚟近住我自己嘅老公咧。咁樣唔好咩？啲新鮮感唔同噶，我份人咧，即係眼淚用唔落花噶，我就覺得佢同我喺埋一齊，係咪瞓過之後咯？咁佢肯定一心一意對我噶嘛。你攞戇居嘅，有邊個男人係啊？嗰個阿勁哥喺邊度啊？幫我連阿勁哥上嚟啊！有冇人見到阿勁哥打下1啊？男人啊，係咪應該啊？專一啲咧，係咪先？阿勁哥喺邊度啊？幫我覆阿勁哥喺邊度啊？嗱，連你上嚟啊，郎總你個閪佬啊嗱，咁啱得咁巧嘅郎總。冇理由男人啊，做員工噶嘛。拒絕你個閪佬係咪？做咩，郎總？唔係啊，姐姐，你可唔可以俾10萬蚊俾我？我對你一心一意噶。好矮好肥嘅。你俾10萬蚊俾我對你一心一意噶，你明唔明啊？好矮好肥嘅，你自己注意啊！好矮嘅歌姬啊！唔好成日中傷我，我而家溝緊女。咁好矮嘅話，你好短啊，好短都唔得嘅。咁矮。你點樣變到？你有冇手指公咁長？短唔短？長唔長？呢啲你問小袁姐姐，唔好問我。哎呀，我垃圾我自己先。小袁姐姐，你有冇見過咩？你想點啫？你又要人哋一心一意對你。我冇啊，你本嚟都有家庭有老婆㗎啦。你聽我講，我就算我剃鬚嘅時候，我都冇同佢一個屎坑嘅。大家肥嘅時候，我都肥得遠過佢嘅滴嘅啫。佢肥，我肥佢滴啊！即係大家兄弟一場咁計。我真係冇拉佢弟，我冇睇過他洗過，我都生眼挑針。你就唔啱啦！你咁矮咁短，你都同佢搞。我冇啊！你死百蚊嚟嘅，我冇啊！你又話短？我而家就係你唔好講，我同阿小袁嗰啲
戒指項文啊！我街你個屎忽啊！你都癲癲地嘅你，我幾時睇過你？我睇過我都生眼挑針啊！等我同佢講完先，我傾埋呢單生意先啦。佢俾10萬蚊俾我，我同佢一心一意。唔得㗎，我唔小圓姐姐好唔好啊？得唔得？要啊！小圓姐姐都滿足唔到，你點滿足我啊？我冇同佢有個拉攏嘅，如果有嘅話咧，我食屎可飯啊！我唔係同你講笑。定經你傾埋啲數先。傾個毛咩傾？嗰啲我唔係好明，我都係越聽越唔明嘅。佢明明佢有老婆，佢點樣對一心一意對你咧？你而家你覺得你真係同佢瞓完之後咧，然之後咧佢就要咩啊？忠肝義膽咁對你啊？你唔好諗啦。肯定㗎啦！喂，我已經俾晒佢咯喎，銀紙又俾埋，個心都俾埋啦。咁你話啦，佢俾一心一意對我先，咁我呢個你要檢討一下你自己，你乜嘢都俾晒人哋，人哋都仲三心兩意咁，係咪？你邊度唔啱咧？或者你邊度唔得咧？或者你滿足唔到佢咧？我滿足到佢啊！我同你講，乜嘢滿足唔到我咧？第一，要麼咧就係個樣啦，嗰塊嘢啦。第二咧就係冇錯啦，因為呢樣嘢咧，你俾咗2樣嘢人哋，你一俾咗10皮嘢人哋。第二咧，你嘅人又俾埋人哋，人哋都仲係要出去揾，咁你就要檢討一下自己，究竟係邊一度唔夠，定係10萬唔夠啊？定係你樣唔得咧？其實乜嘢都唔夠都好，可以用呢個嘢嚟搭救。但係咧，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你係咪仲有一樣嘢你滿足唔到人哋咧？所以我就唔贊成啊！小圓姐姐講嗰句咯，嗰先講我塊田唔得，我塊田都唔知幾肥啊，點解唔得？你如果係，我覺得真係你塊田唔得喎，因為10皮嘢又唔係多，係咪先？肥田係閪事多嘅，真係嘅。你而家幾多歲啊？我而家30幾歲咯。哦，即係同小圓差唔多。你8幾年嘅？88咯。88，我仲大過你。哇，88年，即係呢塊田就真係幾肥下嘅。定啦，我自己知自己事噶嘛。但係因為你如果咁樣滿足唔到佢，要搞到佢出邊揾其他咧，咁樣應該就係你咪好得啦。哇，我你都戇居嘅。得啦，唔得。如果你係得嘅，佢點會揾其他人咧？你同我講。阿扁，你講嘢，阿扁。好啊，我同阿龍總爭生意有5萬就得啦。你都傻嘅啦，阿叔啊，叔你啱啱我未見過啊，呢個叫阿扁啊。生意難做啊。有咩75㗎？唔好，你先60歲噶咯喎，扁哥，郎總都50幾喎。你有冇搞錯？我60歲，40幾歲，60歲。你開個視頻嚟睇下得唔得？扁哥，你夠膽嘅？我而家除晒衣服出度瞓覺啊！你着件衫得唔得？唔得，慢慢着衫。你睇到個樣就知道啦，我60歲咁靚仔你都話。我睇唔到你個樣。阿郎總，你夠唔夠膽開個視頻啊？老實講。我點解唔夠開視頻啊？你咪傻㗎你！你又開埋佢，阿扁又開埋佢。嗱，我點會唔夠膽開視頻？你開個視頻。你講呢啲嘢，我唔夠膽開視頻。你開個視頻得唔得？你死嘛！我就係曾經同阿小圓喺架車上面消失咗4個鐘嘅男人。你都戇居嘅，你發你個狗瘟喎！知道呢件事情嘅人溝個1，你都黐孖筋嘅，你都。大家都知㗎喎。你都，你夠唔夠膽阿扁？你夠唔夠膽開埋佢？嗱，你睇啲音樂。開咗咩？你開你個鬼咩？我開埋你，開埋阿扁。傾埋啲生意先啦，喂大佬。冇認證，阿扁睇唔到佢嘅名嘅。嗱，你睇下嗱，我全世界都知道我曾經同阿小圓喺架車度消失咗。我睇你個鬼啊！我睇你個鬼啊！我睇唔清佢個樣嘅，點解？點樣可以睇清佢個樣咧？咪傾翻嗰條女先啦。你睇睇個樣。你傾翻嗰條女先，條女晾住喺度。你同意先得㗎，人哋擴大佢，佢唔肯喎，俾人睇佢樣。冇啊，邊個擴大唔肯？點擴大啊？你邀請係嘛？啊，咁細點睇啊？切換窗口咯。點切換啊？我都唔識呢啲嘢嘅。切換主卡，主卡。係咪你撳定我撳啊？你切換你個主卡。係咪都可以啊？唔係嘅。唔記得開美顏啊！你等陣先開下美顏先，都冇磨皮嘅。我哋傾翻嗰條女好過啦。阿米佬，你又想點啊？米佬？傾翻條女先。佢點解揾到個佢唔能夠道行啊？嗰條女咪個男嘅邊度仲要出去揾食啊？係咪？唔係道唔道行，第一咧，嗰個男仔咧，佢俾唔到情緒價值個男仔。第一咧，佢就反客為主。點講咧？呢個男仔本來你就要吊佢嘅，依家咧佢即係封號啊，跟住即係本來咧佢要吊你嘅，而家你等翻嚟咧，你吊翻佢，即係你哋互吊啊！咁咪證明佢嗰塊田唔夠靚啦。你買到真係一句到或一句到篤講啱。我塊田我先講如果咗啦。你靚女啊靚女，如果你塊田夠靚，你夠技術嘅，我個男嘅仲日日黐住你啊，仲使去揾？其實啊，108招啊，都講少咗啦，你真係啊！我睇過呢個邊個話呢個睇下。靚女啊，108招我驚你嗰個白虎嗰條老腰頂冇頂得順咯喎！全部鹹閪死嘅呢啲人。點解你嘅直播間而家咁好玩嘅？點解？你咧呢個開鏡頭嗰個咧，佢一定頂唔順噶啦，睇佢樣都知啦。人哋話冇咩頭髮嗰啲人啊，好唔掂唔得噶。我頂唔順啊，郎總。所以我一直咁耐以嚟，淨係得阿小圓嘅緋聞女，有冇其他緋聞？我匪你隻鬼啊！我同佢冇啦冇楞噶，我真係冇見過，我見過眼挑針啊！我講俾你知啊。如果喂，靚女啊，靚女，匿名嗰個靚女睇下郎總個鼻咁大，中啊唔得，
你床板都斷啦，不鏽鋼啊要。喂，你哋一般都要睇相。乜嘢？佢嗰啲肯定牙籤仔嚟㗎，唔使講，肯定好短，即係個手指公咧，可能都俾佢。嚟，我唱首歌俾你聽先。日嚟日去輕飄飄。阿小圓姐姐踢飛我啊！小圓姐姐踢飛你落去係咪？呢首歌點唱㗎？呢首歌點唱啊？咩節瓜咁大條，怎頂得了？忘記咗啦。呢啲咁鹹濕歌唔好唱咁多啊！唉，你成日幾時過嚟？我先至翻咗嚟，我星期3過去。請食飯喎。三文魚。仲有咧9號啊，叻哥過嚟，你過唔過嚟？過啊，做咩唔過啫？過嚟，你幫佢買嗰個碌柚洗沐浴露。洗佢咯洗佢啊！喎。洗啊，呢個啊？唔係啊，你叫啱先嗰條女多啲買多幾支你嗰個碌柚嘅沐浴露啊！阿呢個過嚟做乜鬼啫？呢個？我同佢間公司開業啊嘛。請唔請食飯㗎？肯定請噶，快餐。唔係嘅。嗰日要做 show 㗎，肯定要食快餐㗎。我使唔使整件晚禮服啊？屌！唔係都可以㗎，小圓呢個碌去，我最多贊助個金教錢俾你。唉，費事啊！阿米佬，你邊度人嚟嘅米佬？你哋成日講芳村隔離江高嗰度啊，有啲人正常，你我帶佢去江高睇下。咁啊費事啦，係咪㗎？如果係嘅，請我去啊！阿叻哥過嚟踢西甲㗎，係咪啊？阿叻哥啊，佢個開張嚟踢阿郎總啊！郎總暫時離開咗，可能聽電話個閪佬。唔係，可能佢唔好意思啊，因為佢自己可能唔係幾得啊。嗱，我同你講啊，姐姐，你淫蕩咧就歸淫蕩，你回歸家庭啊，唔係講笑㗎。咁我回咩啫？咁我而家啊，我就想一心一意愛個人啫嘛，我又想佢一心一意愛我。我同我老公係冇咩感情㗎啦，因為佢點講咧，即係可能時間長咗，我當佢係親人咁樣㗎。咁嗱，小圓姐姐，我而家點算啊？分手，因為呢個人咧係渣男嚟嘅。如果你老公有需要錢嘅情況下，你個財團咁樣唔見咗，反天都似啦，傻。係啊，咁多錢，你嗱問佢啦。你阿姐姐啊，我建議你唔好練啊，你練下咧，好多人識你，特別講咁多鹹濕佬，好在你匿名嘅啫。練我都唔怕㗎，我有咩所謂啫？係咪先？你咁樣得唔得？你約個閪佬上嚟，我哋問下佢。乾脆啊，你攞10皮嘢，我得閒啊，介紹幾個靚仔你玩幾晚，仲好過你咁樣咧，傻傻係係。你講到靚仔，咁我想問一問啊，小圓姐姐，咁你剛先講個少女單係咪用咗，係咪真係咁爽㗎？絕對。你咪幫我絕對下筆咁重啫你，絕10皮可以俾人呃到。有冇人用過？有人用過嘅打1，有人用過嘅打1，有人用過。我話俾你知，飲完個膠原蛋白變咗隻肥西之後，塞埋個少女單。我話俾你知，very good。我唔係做生意啊！你飲埋個膠原蛋白，你話你飲咗膠原蛋白咧，個人咧啲面啊都會好嘅。然之後飲埋佢，隻肥西更加靚。冇陰啊，冇陰冇辦法啦。嗱，個人都話好嘅。令我上到佢幾份啊？靚仔幫我上10份。上10份啊！米佬唔講啦，阿姐姐我咧，因為咧我唔係我卡你落去㗎，可能你語言識。